黐線佬啊！你睇呢個黐線佬啊！你睇呢個。擰轉頭，好唔好食？耶！我哋要記錄咩話？哇，好似有啲對眼開始有啲濕咯。我哋俾個 camera 睇下呢個係茄肉乾，而家咧係咁嘅樣㗎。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oronto? 媽行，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媽行？講錯咯。各位過咗1分鐘之後，我已經輸埋第2鋪。之後咧，呢隻我輸嗰啲，佢可以一兜咯。呢個係我新嘅一鋪。啱啱邊個係 Pair King 輸咗俾 Pair In。唔講啦。Hi, Karis Jason. Hello, Karis Jason. Yo Jason Karis。係 Jason Karis。Karis 同 Jason 呢度係美麗的溫哥華。Hi，拜。Jason Karis。走啊！拜拜，走啊！一路順風，多謝你，多謝你呢段時間喺團契又好，IG team 又好，各樣嘅付出，同埋好開心可以成日都同你哋一齊玩，會掛住你哋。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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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啲翻嚟，拜。係連生貴子，然後即刻翻嚟，拜拜拜拜拜。知道你就係翻香港，希望你哋旅程一路順風。翻到香港都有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希望神繼續帶領你哋，保守你哋，同你哋一路同在。祝福你哋。你哋快啲翻完香港之後咧，就翻嚟加拿大咧，就搬嚟溫哥華呢個美麗嘅地方。祝你哋新婚快樂，同埋一切翻到香港嘅事都係順順利利啦！加拿大見，拜拜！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眨眼又到咗你哋暫別加拿大嘅時候啦。咁係啦，我識到你哋啦，咁亦都好感恩有你哋帶我翻多陣，識到呢班咁好嘅弟兄姊妹啦。咁無論你哋遲啲喺香港又好，或者翻嚟加拿大都好，咁都 wish you guys all the best啦。咁我哋11月尾喺香港再見 ，see you around。話咁快你哋就翻香港結婚，仲記得我啱啱翻多陣嘅時候，就係聽你哋嘅見證分享，好開心可以成為你哋嘅組員啦！多謝你哋平時帶嚟咁多嘅歡樂，為我生活加添樂趣。希望你翻到香港有神嘅帶領底下，繼續愉快咁生活，順利咁工作，係咯，得閒就 join 下 IG 嘅 meeting，IG team 嘅 meeting， 係咯，新婚愉快。好開心可以同你哋喺 Java 入面，可以喺同一組裏面啦，亦都我好記得最初我嚟多倫多嘅時候，即係下一 part 見到你哋都係即係好令我感受到被 welcome 啦，亦都係記得之後就同你哋去打麻雀，都係即係同你哋有好嘅即係傾偈啊，有了解，即係大家彼此多了解咗，咁都係我覺得係呢啲都係好珍貴嘅回憶啦。咁希望你哋翻到去香港都係有其他嘅侍奉啦，融入翻喺香港嘅生活啦，亦都祝你哋喺個香港係順利咁樣啦，係啦。
See you。首先多謝你哋嘅 NT Lunch 啦，你哋嘅故事同埋你哋嘅經歷，仲有你哋嘅韌力都係好 inspiring 嘅。都祝你哋之後婚姻美滿啦，婆媳關係外父外母嘅關係都係良好㗎啦。都希望你哋嘅信仰歷程都係成為你屋企人嘅見證。係好開心，我哋又一齊去門訓啊，同埋退休嘅時間啦，咁都真係一齊經歷咗好多信仰上嘅成長。希望你哋返香港係啦，即係信仰上面都係繼續互相扶持啦，繼續去做好生命嘅見證啦。係啦，咁都係希望你返香港之後繼續玩 Pikmin 啦。雖然我已經半棄咗 game，但係如果你喺香港要打鼓嘅話，都可以叫埋我會出現嘅。係啦，同埋唔知仲有冇機會見到薯仔啦，所以係啦，可以喺度同佢講個拜拜，拜拜。Hello Karen 同埋 Jason， 呢個咧係特登為你哋做嘅，就希望咧你哋嚟緊結婚咧，一切都係順利，仲有咧就繼續喺神入邊發光發亮。無論你喺香港啦，或者多倫多都好，但係最緊要翻嚟多倫多。OK， 好 ，bye for now。梁詠智、馮希怡，你咪諗住我唔會錄片呢？想講我其實仍然係會記得我一開始第一次見你哋嘅時候，係喺2023年3月，好似喺呢個新人組嘅團契，嗰時候係有你哋兩個啦，阿 Gladys 啦，同埋阿 Jennifer。然之後我哋好快，好似幾個星期之後咧，就我已經約咗你哋嚟我屋企玩。即係所以確實咧，你哋兩個都係我到步第一班嘅 friends 啦。咁啊話咁快咧，都已經識咗3年幾啦。聽落就即係感覺上面好似好快就過咗啦。但係我喺度剪呢條片嘅時候咧，我去揾 source 啊。原來咧，我哋呢3年咧都真係實在係經歷咗好多嘢。係啦，即係我哋有玩，即係玩好多啦，好多嘻哈啦，好多唔同經歷啦，我哋又一齊嘅侍奉啦，真係去感謝你哋，即係因為你哋都係真係呢一度多倫多嘅老 best friend 姊妹啦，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可以即係喺呢一度我會覺得係有個歸屬感喺度啦。唔知點解每一次同你哋一齊嘅時候係可以非常之黐線咁樣笑啦，即係同埋我哋又有一齊侍奉啦，我哋又做 IG 啊，拍 YouTube 啊，風雨乜嘢都經歷過，好感恩咧，神係讓我哋能夠喺多倫多呢一度去相遇並且見證到啦，我哋大家都有成長啦。我哋3年前同3年後嘅而家都係有唔一樣嘅，都係有唔同嘅。祝福咧，你哋能夠真係喺香港係一個新嘅 chapter， 有新嘅挑戰嘅當中咧，亦都係有好多新嘅經歷啦，好多新嘅快樂喺裏面啦。其實我10月又會翻香港，12月又會翻香港，我每年都會翻香港。咁所以呢個暫別係好短暫嘅暫別，係啦，快啲生仔咁就可以快啲翻嚟。咁我哋然之後就可以一齊睇下係繼續喺多倫多啊，定係去溫哥華？係我繼續喺兩邊都睇樓，就係咁，非常之好，感謝你哋兩位喺呢一度帶俾我嘅歡樂同埋好多嘅回憶，愛你哋周面，真係 OK，bye。